我哋見到嘅係崔偉俊崔教練，佢閒時最中意買電話，因為佢最中意嘅港產片就係保持通話喎。李明遠明教練，佢話打網球最緊要揾啱對手，打網球唔揾對手，難道揾對腳？跟住落嚟嘅係伍秋瑜魷魚教練，佢話水球運動好刺激，真係好想介紹俾大家認識，多謝。我哋見到嘅係龍鑑森森教練，佢話得閒釣下魚，酷熱天氣都唔怕中暑喎，多謝。我哋見到嘅係梁偉健教練，佢話閒時好鍾意煮嘢食，煮緊嘅時候已經口水滴滴，希望佢淨係煮俾自己食啦，唔該。鄧俊昌教練，佢呢條片深奧到唔知講乜。希望大家唔好嗌卡。跟住我哋見到嘅係李耀坤教練，佢話打保齡轉做掉飛鏢真係方便好多，起碼唔使下下拎住個咁重嘅波波。多謝。跟住我哋見到嘅係趙善恩 Fanky 教練，佢話滑雪嘅地方好凍，有時唔小心跌低咗，真係知痛唔知凍啊！多謝。好啦，節目時間又去到尾聲啦，我哋今日真係學咗好多嘢啊，多謝。